喺呢個第二部分，我哋會睇一睇約翰點樣帶我哋由第一個定位點去到第二個定位點。咁我哋就會講呢七個嘅印同埋七個嘅號角。咁呢個就其實成為咗我哋信仰嘅基礎。我哋睇咗頭嗰四個印，然後睇第五個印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睇到有一個嘅祭壇。喺祭壇嘅底下有一啲被殺嘅聖徒，咁佢哋就向上帝嚟去呼籲，叫上帝去為佢哋流嘅血嚟去伸冤，審判地上高嘅人。咁個問題就係點解呢啲嘅聖徒會被殺呢？如果我哋唔能夠係正確地嚟去讀頭嗰四個印，我哋係冇辦法嚟去揾到理由嘅，因為頭嗰四個印就只不過係一啲憤怒嘅騎士，所以佢哋揾唔到理由咧，就話基督徒不嬲都係俾人迫害噶啦，咁冇咩特別。咁但係如果我哋睇翻上文下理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睇到上帝係有一個心意要人嚟去達成嘅，但係人係背離咗上帝呢個嘅心意。咁於是咧，呢班嘅聖徒作為上帝嘅中流砥柱，就被人誒逼迫。咁上帝嗰個嘅回應就係咩咧？要呢啲嘅聖徒安息片時，然後等到一齊同佢哋做僕人嗰啲嘅人，一齊被殺嘅人係滿足咗。咁有一啲嘅譯本就當呢個係上帝有一個嘅限額。咁呢個嘅配額咧滿足咗之後咧，上帝就會出手，就要停止佢哋嗰個嘅被殺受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我哋睇翻呢個字 pleroo，佢係只係講成就，好似耶穌入去耶路撒冷成就佢嘅工作一樣。如果我哋咁樣睇成就咧，呢度基本上都係話俾我哋聽，上帝要一啲嘅人仍然嘅企起身為佢嚟去作中流砥柱，停止人對呢個受造世界嘅破壞，直到呢一個嘅使命係完成咗，上帝就會為佢哋伸冤。基本上都就係佢哋嘅冤可以得到申訴。咁呢處係講緊咧，上帝係要透過佢嘅聖徒繼續嘅捨己，嚟實現佢對受造世界嗰個心意。咁第六個印咧，我哋睇到咧就有三幕嘅。第一幕咧就有好多嘅事情發生。第一就係一個大嘅地震，咁跟住咧就太陽會變暗啊，月亮會變紅啊，啲星會跌落嚟啊。咁第三咧就係個天被捲起，好似一卷書咁樣樣，山嶺同埋海島都被移離開本位。咁到底呢啲係乜嘢嚟嘅咧？啟示錄一講到一啲嘅現象，唔會係講自然現象，背後係冇一個工作者喺度。如果我哋睇見人喺地上高活着，佢哋犯罪，佢哋會破壞呢個受造世界，就可以俾大地震嚟去形容咗。咁咧，我哋睇到跟住所講嗰啲嘅現象，就全部喺天上高嘅。似乎呢度話俾我哋聽，上帝喺天上高，知道人咁樣破壞佢呢個世界，咁所以呢個嘅信息就係上帝
知道人喺地上高所犯嘅罪。OK， 上帝注意到啦，咁跟住點樣啊？上帝就喺天上高落嚟，首先嘅，如果嗰個天係阻住佢，佢就捲起佢。跟住如果海島同埋山嶺係阻住佢，佢就撥開佢，去追討嗰啲罪人點樣破壞呢個世界嘅罪。咁咧，所以上帝會咁樣做嘅時候咧，呢啲嘅人咧知道啦，因為佢哋都係按住上帝嘅形象做嘅，佢哋就叫石頭啊、山啊係倒落嚟冚住佢，以至到佢哋可以逃避坐喺寶座嗰個嘅羔羊同埋上帝嘅憤怒。OK，佢哋覺得呢個大日子到啦。咁個信息就係罪人怕上帝嘅憤怒，要逃避上帝嘅憤怒。咁但係如果上帝嘅憤怒真係嚟到嘅時候咧，佢哋有冇機會可以逃避到咧？我遲啲會話俾你哋聽，係唔可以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再睇第二同第三幕。第二同第三幕咧，就有一個來自天上高嘅天使，就對四個毀滅嘅天使嚟去講：地同埋海同埋樹木，你哋唔可以傷害。等到我哋印咗我哋上帝嘅僕人喺佢哋嘅額上高，呢個字 Apri 嗰個嘅意思，只可以喺前文後理先至揾到嘅。佢可以講係時間，直到呢個時間，或者係可以講地方去到嗰個嘅極點。咁但係喺我哋呢個嘅上文下理裏邊係冇提到時間或者空間。咁我哋只可以話佢講緊係話，當我係印咗一個印喺呢啲嘅人嘅額上高。無論咩時候，無論咩地點，呢啲嘅人出現咧，破壞就要停止啦。咁呢個似乎係一個使命嘅宣言嚟。咁之後即刻出現嘅咧，就係有以色列嘅12個支派，每一個支派有12000人，佢哋係被印咗個印記。咁跟住咧，即刻發生嘅咧，就係有無數嘅人，數唔盡咁多嘅人，從唔同嘅地方嚟。咁咧，佢哋就讚美上帝。咁我哋將呢兩段嘅經文平排嘅時候，我哋就發覺第一段嘅經文係講到被動嘅被揀選，跟住咧第二段嘅經文係講到呢啲嘅人被揀選之後，積極嚟去回應上帝、讚美上帝，有所行動。一個被揀選，一個有回應，個使命就完全咗。當使命完成咗之後咧，呢啲嘅人就喺大災難裏邊出嚟。咁大災難係乜嘢嚟嘅咧？有好多人有好多嘅推想。咁其中一個嘅說法就係話，既然呢啲係災難嚟嘅，啲人被拎咗出嚟，離開咗大災難，即係話佢哋唔受到呢啲災難嗰個嘅傷害，佢哋就得到上帝嘅保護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喺上文裏邊揾唔到上帝係講緊佢會保護呢啲嘅人，反而如果我哋睇上文嘅時候，我哋就發覺上帝係不斷嘅叫人嚟去停止佢哋嘅破壞，好好管理上帝嗰個嘅受造世界。所以咧，呢個大災難係人做出嚟嘅，係破壞緊呢個世界。上帝叫人，你唔好再破壞我呢個世界，你走出嚟，然後咧你要
反轉呢個嘅破壞，要建立呢個受造嘅世界。呢個就係緊貼上下文嘅。咁所以咧，呢度係講緊上帝係揀選敬畏佢嘅人，敬畏佢嘅人，即係話怕上帝嗰個嘅憤怒臨到，就係喺第五個印講出嗰班人去成就佢嘅旨意。咁上帝就叫佢哋你唔好再傷害我嘅受造世界，你反而要出嚟維護我呢個嘅受造世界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而家講到第七個嘅印。第七個嘅印係最短嘅，喺天上都靜默咗有半小時。咁咧，到底半小時係咩意思咧？當我哋將所有啟示錄嗰啲嘅時間尺度擺埋一齊嘅時候，我哋就發現到佢嗰個嘅含義。42個月5個月，我哋已經睇過啦。1260日3日半，呢啲係好肯定嘅時間，因為佢要我哋嚟去諗到底42個月係乜嘢咧？1260日係乜嘢咧？嗰個含義係咩咧？但係當我哋睇1000年一日，我哋就話哇，1000年好長啊，一日好短啊。咁呢啲咧就係不確定嘅時間嚟嘅。1小時就仲更加短。如果我哋睇啟示錄第18章嘅時候，講咗3次巴比倫喺1個鐘頭裏邊就冧咗啦，就係出乎意料咁短。咁半小時咧，半小時咧係非常非常之短，或者我仲可以話係有個緊迫性喺度。點解有個緊迫性咧？好似啲人等唔到，1個鐘頭都等唔到，只可以得半個鐘頭。咁我哋問第二個嘅問題啦：天上高通常係充滿住乜嘢嘅聲音咧？咁大家都知道啦，所有嘅受造之物都讚美上帝，充滿住讚美嘅聲音。好啦，咁而家天上高係缺少咗乜嘢，以至到啲讚美聲音係冇咗咧？咁我哋就睇一睇頭嗰6個嘅印。第一個嘅定位點好似講出上帝係希望人好好治理呢個世界，但係人犯咗罪。咁跟住咧，上帝話要有更加多嘅人為佢嚟去做中流砥柱犧牲。咁咧，佢就完成佢嗰個嘅心願。然後第6個嘅印就係話，上帝呼召咗好多嘅人，呢啲嘅人對佢有所嘅回應，佢哋就真係停止咗對世界嗰個傷害。咁呢啲係咪已經夠咧？咁我哋要問一個問題：嗰個積極行動嘅耶穌喺邊處？嗱，我講咩積極行動咧？就係耶穌嚟到呢個世界上高作見證，被殺，然後復活，然後升上天上高。呢啲啊就係耶穌積極嘅工作。OK，喺邊處咧？頭嗰6個印係完全冇講到。好啦，第7個印基本上都係講咩咧？若果冇耶穌嘅工作，就冇救贖可言，冇得講。OK，咁我哋就再睇落去啦。頭嗰4個嘅號角到底係乜嘢嚟嘅咧？我哋睇見頭嗰4個嘅號角，就講出天上高有一啲嘅嘢走落嚟去傷害到地上高嘅一啲嘢。OK，有冰雹同埋火混咗血就跌落嚟，有燒着嘅大山又落嚟，有星星又落嚟。咁咧就到第4個嘅號角，竟然咧就係冇講出嗰個行兇嘅器具，只不過係話太陽
月亮、星星有1/3係被傷害到。咁其他嗰啲嘅咧，我哋亦都睇見有1/3、1/3、1/3嘅海、1/3嘅魚、1/3嘅河流1/3嘅樹木等等等等。咁到底呢樹係講緊乜嘢咧？點解到第4個嘅號角嘅時候，嗰個武器冇講出嚟咧？咁我哋亦都喺呢處揾唔到底邊一個係做呢啲嘅破壞嘅？到底係上帝同埋佢嘅跟從者啊，撒旦同佢嗰啲嘅隨眾啊，定係一啲人咧，或者係以上一啲嘅組合咧？我哋喺經文裏邊暫時揾唔到，所以咧我哋就唔好夾硬加我哋嗰個嘅解釋落去，我哋等一等，繼續讀落去。好啦，咁到第5個嘅號角嘅時候咧，我哋睇見有煙喺無底坑裏邊出嚟。咁呢啲煙咧就變咗一啲嘅蝗蟲。呢啲嘅蝗蟲咧就折磨人，但係佢哋唔可以殺人嘅。咁呢啲嘅蝗蟲係點嘅咧？呢啲嘅蝗蟲係跟隨地獄同埋毀滅嘅，即係跟隨緊撒旦。咁呢啲嘅蝗蟲咧，外表係威猛同埋迷人嘅喎。佢有金冠，佢有人面，佢有女人嘅頭髮，亦都非常之嘅強壯。有盔甲，有獅子嘅牙，有戰馬咁樣樣，有好強嘅翼。咁跟住咧，喺佢哋條尾度咧，就有一個嘅毒鈎。咁呢説係講緊乜嘢咧？蝗蟲就係撒旦嘅大話嚟嘅。OK， 係由罪人諸多咁多個罪人去散播。咁當呢啲嘅人係受騙之後咧，佢哋要承受呢個嘅後果，就好似比死亡仲更加悲慘。但係喺呢啲咁恐怖嘅事情當中，上帝係保護緊呢啲嘅人，因為上帝係唔容許呢啲嘅蝗蟲係折磨人多過5個月。一年咧就係啟示錄最長嘅時間單位嚟嘅。一年係表示一個非常非常之長嘅時間。咁咧，如果係長過半年咧，就趨向非常之長嘅時間；但係短過半年咧，就係趨向一個短嘅時間。5個月係短過半年，即係話俾我哋聽，上帝係保護緊呢啲嘅人，係佢哋所受嘅折磨係佢哋能夠承擔得起嘅，唔係超過佢哋嗰個嘅極限。呢個喺哥林多前書講得好清楚，上帝嘅慈愛嘅保護都係喺罪人嘅身上高。咁跟住我哋就再睇落去第6個號角，有3幕嘅。我哋首先睇第1幕，就有20000嘅騎兵。咁呢啲嘅騎兵即係好似話馬兵咁樣樣咧，佢哋原來啲馬個頭係獅子嚟嘅。獅子會個口會噴火嘅，咁噴完火之後係咪就完結咗？即係俾佢燒咗、燒傷咗、燒死咗？原來唔係喎，喺呢啲嘅騎兵嗰啲嘅馬背後咧，亦都有頭嘅。咁呢個頭係咩？好明顯係獅子頭啦，獅子頭亦都會噴火㗎啦，即係話咧呢個嘅破壞係不斷不斷嘅循環同埋延續嘅。咁咧呢處話俾我哋聽，呢啲嘅人受到撒旦嘅欺騙之後咧，佢哋殺咗佢哋嘅同類，殺咗自己人1/3，跟住咧佢哋就
破壞呢個世界。所以咧，之前我哋喺頭嗰4個號角裏邊睇到嘅三分一、三分一、三分一嘅破壞，完全係因為人俾撒旦嚟欺騙咗所做出嚟嘅。咁嗰個破壞嘅武器喺第4個嘅號角裏邊係冇講出嚟嘅。咁但係咧，呢個唔重要，因為我哋知道係人嚟去做呢啲嘅破壞。咁我哋跟住睇到一句啫，呢啲嘅人係唔悔改。咁呢啲人唔悔改就好大問題。咁但係首先嘅，我哋要問一個問題：點解呢啲嘅人受到撒旦嘅指使，唔會去到盡毀滅晒全個世界，而係有2/3係冇被毀滅嘅咧？咁我哋再睇落去，就係第6個嘅號角第2幕啦。嗰度有一個大有能力嘅天使喺天上高落嚟，一隻腳喺海度，一隻腳喺地上高，然後手揸住一卷書。咁跟住咧就嚟7個嘅雷。嗱，如果我哋睇翻之前所發生嘅事幹，就係呢啲嘅人被撒旦欺騙咗之後，去破壞呢個世界，然後最後佢哋睇見咁嘅破壞，佢哋竟然唔悔改。咁你話上帝應該做乜嘢？好明顯就審判佢哋啦。如果上帝審判佢哋嘅時候咧，呢7個嘅雷就打啦。咁但係咧，上帝竟然唔俾約翰寫低咗，因為如果一寫低咧，就冇彎轉噶。咁於是咧，上帝就帶嚟一個嘅轉捩點，停止咗佢嗰個嘅審判，或者暫時停止佢嘅審判。咁於是呢個天使就指住嗰個創造主講：唔會有耽延噶啦。喺第7個號角吹響嘅時候咧，上帝嘅奧秘就成就咗啦，正如上帝所傳給佢僕人眾先知嘅佳音。咁咧，我哋就睇到點解之前喺天上高有靜默半小時，原來因為上帝嘅奧秘係未成就，而家上帝嘅奧秘成就咗，天上高就打破咗嗰個嘅靜默。咁咧，我哋跟住睇到就係約翰代表嘅聖徒就要將一卷書卷係食咗落去，使到佢個肚係好苦嘅，但係佢從口裏邊出嚟嘅就好似蜜糖咁甘甜。佢就要對多民、多國、多方、多王嚟再一次發預言。咁大家就知道之後第3幕發生咩事幹，因為我哋喺第1個部分已經講得好清楚啦。呢個肯定係耶穌基督。耶穌基督係喺第11章嗰處用2個見證人嚟去代表，然後佢死咗復活咗。呢個復活嘅耶穌就係安息嘅主，要帶佢嘅子民同埋整個受造世界進入上帝嘅安息。咁呢次亦都解釋咗點解有2/3嘅受造世界係得以被保存，因為耶穌不斷嘅喺人當中嚟去做見證，以致到呢個世界可以得到被保存。咁我哋就完咗呢一個部分，就睇見耶穌係不可缺少帶嚟救恩嗰一位。